各位小朋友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一齊睇下消息嘅字寶寶，睇下天天點樣揾翻唔見咗嘅文字啦。天天覺得睇書好悶，成日抱怨話本書太多字，睇到眼都花埋。書入面嘅字寶寶聽到覺得好傷心，於是決定集體罷工，靜靜雞咁走晒。第二朝起身，天天發現街上面嘅路牌同埋鋪頭嘅餐牌，全部都變成白雪雪一片啦。佢想買雪糕食，但係啲雪糕盒上面一隻字都冇，完全唔知邊隻先係朱古力味。天天想返屋企，點知連路牌都冇埋字，結果喺街度迷路，急到想喊出嚟。呢個時候，天天終於明白文字有幾重要，佢決定出發，要揾翻班字寶寶返嚟。佢跟住地下嘅塗鴉線索，玩咗幾個猜謎遊戲。終於喺公園嘅大樹下揾到字寶寶，天天同字寶寶講對唔住，應承以後會好好咁睇書，發掘文字入面嘅樂趣，世界又回復正常啦。原來每一個字都係帶領我哋探索世界嘅小精靈嚟㗎。